區，首期3萬，月供2500蚊，總價為到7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嘅上城南岸啦。咁而家開發商限時仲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就可以講係拎包入住嘅。咁今日咧就翻到我哋港口嘅位置，早期係比較受我哋香港街坊嘅歡迎嘅。咁維道屋苑咧就我哋保利國際廣場啦，加埋我哋中海世紀匯。咁而家咧係全部已經係清晒貨啦。咁今日介紹咧就我哋住宅嘅單位。咁呢個住宅嚟周邊係冇咩太多嘅配套嘅，但係維道開車5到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榮匯啦，加埋我哋一個上城4紀城、保利廣場以及我哋嘅公園濕地公園啦，仲有我哋嘅體育公園嘅。咁維道係1.3公里，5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港口醫院啦。咁係二甲醫院嚟嘅。咁平時有咩頭痕身㷫咧，基本都可以滿足到嘅。咁港口最大嘅特色咧就係食我哋嘅港口排骨飯啦。咁 Kiki 都係中山嘅港口人嚟嘅，即係比較地道啦，對港口都係比較熟悉嘅。咁如果你想喺中山揾咩好食㗎、好玩咧，都可以私信 Kiki 都 OK 嘅。咁我哋成個屋苑加喺清貨嘅階段，咁剩翻嘅尾貨就40零套。咁而家清緊咧就係最後一棟，就我哋3棟嘅單位。咁我哋物業咧就係萬科嘅物業，所以咧後期嘅維護都係有所保證嘅。咁成個小區咧體量唔係特別大，維道咧就係7棟住宅已建已成。咁而家咧清嘅就係最後一棟嘅3棟單位啦。屋苑咧都係配有我哋泳池嘅位置，咁係室外泳池啦。維道係10月份先會對外開放嘅。咁我哋基本嘅一個娛樂需求都可以滿足到嘅。咁呢邊嘅話咧，建議咧買翻嘅小嘅電動車咧，去我哋周邊兜咧就比較方便嘅，因為周邊係冇咩商鋪或者業態唔係特別豐富嘅，所以建議就係買嚟退休度下假住下，做一個低銀碼嘅話咧，呢邊就比較適合噶啦。屋苑維道係5分鐘嘅車程咧，就有我哋嘅直通巴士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每個位置都 OK 嘅，一日係有20幾班車嘅，咁係比較密集嘅港口嘅話咧，佢係一個比較城鎮啦，仲有農村地方結合位置嘅。咁我哋港口大道一賴過去咧，嗰邊咧就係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咁去到周邊咧，全部都係比較農田或者係自建房嘅，所以兩極分化咧就係比較嚴重噶。咁我哋港口大道嘅屋苑基本係差唔多已經係清晒貨噶啦。咁所以咧，港口而家再建再後建嘅屋苑嚟，佢位置咧都會稍微偏翻少少嘅，但係我哋價錢都係相當之筍噶。咁我哋早期均價係要維道12000蚊嘅，咁而家咧都係清貨大劈價嘅狀態啦。咁維道咧就係8700蚊到9000蚊咧就可以買到啦。咁以及咧係帶埋精裝修嘅現樓，即買即收樓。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嘅戶型間隔到係點嘅先。咁我哋可揀嘅單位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從3房啦到4房咧都可以選擇。咁而且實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而家去望下先。而家就翻到3棟嘅實體樓，咁我哋帶埋精裝修出售嘅。咁而家就係現房嘅狀態啦，即買即收樓。咁辦好晒手續之後咧，維道1個月嘅時間咧就可以收樓噶啦。咁而家仲送埋全屋家私電器俾到你，咁到時咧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我哋成個屋苑嚟做咗2梯4房嘅設計。咁呢個單位就我哋80方啦，仲有我哋前邊嘅89方，仲有116方嘅。咁今日咧就揀咗一個比較筍嘅單位，就我哋80方嘅均價都係最平嘅，維道咧就係8500蚊就可以買到噶啦。咁而且你我哋嘅85同89方嚟做咗4房嘅設計，咁佢嘅一個單價嚟講差唔多維到10000蚊嘅，所以你就性價比冇咁高。咁今日咧就睇下我哋呢套實睇嘅樓層。咁而家係13樓，入戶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公區位啦。咁呢邊咧就可以貼我哋對聯嘅。咁我哋而家市面上好多屋苑咧就係呢個位置咧就連得太近啦，所以咧就貼唔到對聯嘅。咁而且側邊咧都有啲位咧就可以放下自己嘢，都係完全足夠嘅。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嘅。咁入戶就係一個實門啦，咁電子鎖咧都係標配俾大家嘅。咁翻到嚟呢個戶型，仲有一個傳統戶型，係做咗3房2廳1衛嘅設計。咁我哋呢個餐客廳空間係足夠嘅。咁如果你話係2到3個人居住，係呢啲溫馨嘅小單位咧，如果買嚟度下假住下，唔想銀碼咁高嘅話，我覺得係完全係 OK 嘅。咁戶型空間其實都比較闊落㗎，佢係80方嚟嘅。咁
咁我哋先睇翻廚房嘅位置，咁廚房嘅空間話佢80方，但係咧佢有咁大嘅空間都係比較少見嘅。咁我哋係做咗一個 U 型嘅設計啦，咁我哋死切炒嘅空間都完全足夠嘅，咁而且都係明窗嘅設計。咁而家所見到呢啲櫃身，仲有我哋呢個星盤，加埋我哋嘅廚房3件套，都係交付俾大家嘅。咁廚房3件套咧就用咗我哋英雪嘅牌子，但係呢個開發商佢係本土嘅開發商，所以咧佢搭配嘅風格就比較冇咁時尚咯。係，咁我哋轉個身咧就嚟到，咁我哋轉個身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嘅位置啦。咁陽台咧係非常闊落嘅，係可以感受下陽台係非常闊落嘅。咁我哋80方就望翻我哋嘅城市景啦，咁係比較開揚嘅。咁而家咧就喺13樓嘅位置啦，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河景啦，加埋我哋一個城市景。咁我哋前方全部高層嘅位置咧，就啱啱所講嘅港口大道，所以咧都係我哋成個港口城市面係最靚仔嘅地方。咁保利廣場啦，加埋我哋嘅港口苑嚟講，都係見收眼底嘅。咁我哋從呢度去到大概保利廣場咧，都係8分鐘嘅時間，所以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如果係揸車就8分鐘，開電動車咧就係10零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我哋先睇翻休息區嚟做咗3間房間嘅。咁而家咧就翻到我哋廁所嘅位置，咁廁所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咁廁所空間講真佢係比較細嘅，而且佢呢個膠標準係睇得有啲唔順眼嘅，因為呢度2條罅好易執水，而且你就冇咁見用咯。咁到時如果係買咗之後咧，就要自己去重新設計翻呢個洗手盤啦。咁而且空間都唔係特別大，而且咧特別矮，所以咧包住咧就唔係特別之舒服嘅。睇翻呢個空間，咁呢個空間係比較細嘅。但係如果一個人沖涼嚟講咧，係完全足夠嘅。咁呢個廁所位其實都唔係好闊身嘅，咁可以睇下啦。咁咪就係1.65米嘅一個身高，咁坐起身就係兼用嘅咯。但係咧唔算話特別大嘅。轉個身咧就第一間房間啦。咁呢個房間空間都係足夠嘅，咁可以做我哋衣帽間啦，或者我哋一個麻雀房都係足夠嘅。望翻個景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望住我哋成個港口一個自建房嘅位置。咁我哋最高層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河景。而家就睇翻第2間房，呢間房間就咁呢間房咧就係最細嘅房間，咁可以做翻我哋嘅衣帽間或者我哋雜物房咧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個欄杆嘅位置咧，就係我哋開發商交付嗰陣咧，要經過我哋消防嘅檢測先可以交付嘅。咁後期覺得太核突啦，就可以拆咗佢都 OK 嘅。咁呢個屋苑佢點解話使用面積咁高？因為我哋每個房嘅飄窗位咧都係幫大家去提前 book 好咗，所以咧就比較見用啲。咁呢邊咧都係睇翻我哋城市嘅位置啦。咁呢度咧就係朝南個方向嚟嘅。呢個主人房嚟有令我驚訝嘅，因為主人房嚟就可以做一個細嘅衣帽間，係完全足夠嘅，即係做個7字形。因為空間係非常之大，但係咧就唔會特別闊咯，但係咧非常之長。跟住咧放一個3邊6床，再做一個步入式嘅細嘅衣帽間咧，係完全足夠嘅。咁呢邊咧就係朝南嘅方向望出去咧，就係我哋成個港口嘅城市景啦，就可以望到我哋種香蕉嘅位置，加埋我哋啲廠房。咁我哋港口咧，佢主要嘅廠房全部都係以我哋嘅玩具廠為主嘅，因為港口嚟生產玩具係特別之出名嘅，所以咧就唔會有太多咩煙管污染產生。如果有太多呢啲污染嘅咧，呢度周邊咧就唔會話有咁多嘅自建房啦。咁港口嚟其實一直在售嗰個係比較受本地人嘅歡迎。咁呢套80方嘅3房2廳1衛咧就已經睇完㗎啦。咁我哋月供30年咧就2668蚊就可以買到啦。咁呢個開發商嚟要拆3萬蚊嘅團購費，咁大家都知道啦，而家團購費咧就係 agent 嘅另外嘅 commission。咁今日我哋公司買樓咧，我哋係唔會叫你去拆呢個團購費嘅。咁而家就首期3萬就可以上車㗎啦。咁月供都係為到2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呢個3房嘅單位。咁其實咧性價比嚟講，我覺得都係比較高嘅，因為雖然話呢個位置係一個比較死角嘅位置，即係周邊係冇咩太多嘅配套，但係我哋出去為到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啦，嚟我哋嘅文會啦，食飯、睇戲、唱歌、玩都係基本都可以滿足到嘅。咁重點嚟講啦，呢個屋苑係我哋嘅港口醫院都係非常之近嘅，圍到係1.3公里。咁我哋下一條片咧都會帶大家去兜下我哋港口
去到我哋嘅文匯啦，仲有我哋一個直通巴士嘅位置，大概係要幾多嘅時間？咁可以俾大家去感受下我哋內地嘅生活節奏度嘅係點嘅先。咁而且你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都可以私信 Kiki 嘅。咁 Kiki 咧就可以 send 翻我哋嘅而家在售嘅單位，有最具體嘅價錢俾到你去參考下，都係完全足夠嘅。咁我哋公司咧都有商務專車可以去到香港你指定嘅位置接你過嚟望下。可以感受下啱唔啱自己。如果你係長期喺香港居住，對內地嘅生活咧就唔太了解，咁我哋都可以幫你先租後住，都係 OK 嘅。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已經接到尾聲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關注 Kiki 啦。咁另外多個灣區朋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